話幫人排擊個足球21啫喎。差唔多啦。放心啦，我做差不多先生嘅。誒，乜嘢？算冇事。喂喂！屌你老母臭頭！搣咗佢啱㗎啦，做乜嘢啊？你想抌撚咗佢咯。還翻俾我個套？唔知，我唔還保險套俾你。我還你條春袋俾好冇？我都嗱，聽日食脆爆雞腿包餐喎。今日咧？今日食一人燒肉。唔食，點解？太貴。我都覺得好有啲貴嘅。邊個要你成日咁？YP210咯，攞嗰個鬧黃絲人嗰個。哦，我諗睇緊車啦咁，聽到咇咇聲一定係佢嘅。佢每次褪車都要咇咇咇咇咇乜撚嘢㗎？但唔見到呢部車。應該係呢部啊，VJ8950。啊，維港灣有咩食咧？佢唔承擔性咩啊？去葵芳食喎，拍完呢條然之後 E32喎，或者 E32A 啊。唔係啊，我問，其實維港灣有咩食？點解我諗要派喺度食？我都喺度諗緊咯，佢屋企住呢度附近咩？呢咁撚多時間食飯，咁梗係翻屋企食㗎啦。同阿湯車長一樣，同阿湯車長一樣，哇！下次咧將佢個充電寶塞落洗衣機先。跟住咧開機啊！係啊！你點知我想做咩㗎？係，我知啦。唔係將佢部手機塞落去個洗衣，唔係塞落去個書架度，然後咧就唔攞翻出嚟。佢就哎呀佢，你俾翻部手機我，你琴日心軟啊，俾翻佢啊！你心太軟啦。但係我就想問點解我頭唔見？哦，化幫人嘅。哦，化幫人嚟我食啊！琴日見到你條充電線掹咗，然之後好似劈咗喺你張床嗰邊。唉，咁呢個充電寶不如送俾我咯。我哋兩個一齊撕落去啦，撕了。唔得，我要用啊！我冇充電寶啦，就嚟廢咗我充電寶。我發現咧，我尋晚係一滴電都充唔到，基本上係充咗一半就充唔緊到啦。點解？充60幾嘅咋，跟住今朝試影啲片又用咗30幾。而家充電寶剩翻30幾啊？我手機剩翻10幾，充電寶有9啊！咩啊？啱啱剩翻9咋。屌9添，衰！屌你老母臭真！屌你老母！呢度飛喎，我覺得。少少咯，少少咯 ，OK 啊。咁就嘥半粒鐘喺度。咩叫嘥啫？你影到 YT414已經好好噶啦。首先一陣嗰個你話嗰個跟唔跟我哋一齊啊？呢個係香片，用他難聽啲歌聲香片。又打燈，唉！你冇唔記得上次啊？喺唔知邊架車嗰度咧，屈斷你手指啊！仆街！屈斷咗賠錢咯，但係俾你賠錢嘅啫，唔知賠幾多，可能10萬20萬。希望入到機場佢會飛啦，唔好好似嗰日 E42我有人想去廁所。嚇！你呢排好似成日都〜因為今朝我好似飲咗3樽汽水。嚇！你呢位唔係啊，真係太辣啦有啲。你哋個
茄湯，然之後加我哋個湯，然之後有少少辣粉喺裏邊喎，無啦啦。邊兩個加個辣粉啊？花不蘭咯。唉，花不蘭我屌佢老味啦！你唔覺得有少少辣㗎？但係又冇呢種感覺喎。走啦！少少啫，少少啫。少少辣，你放隊3張起身，你咪有病啊！你都乾嘈到翻屋企做緊嘅，冇記錯嘅話。你一定唔會記錯。嚇？一定唔會記錯。點解咧？你呢件食好。Next stop。但係覺唔覺得21好混搭咧？嘉比今日有冇翻工？正常，今日禮拜幾啊？6 就應該唔知，應該冇。但係點解總係覺得呢條線冇乜人搭嘅？黐兩線。哇！柒頭廣告 YB9089。仲有一部添。哇！屌啊！9路嚟啊！邊個嚟呢個？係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又知發俾人笑咯？因為佢話咧，佢話佢翻嚟一定要寫啊嘛。幫你，你想結？啲啊，點幫？係咁捽啊！你唔好忘記我尋晚喺1A 度講咗乜嘢啊？點解瘋狂喺度？點解我想講瘋狂熄燈，唔知講瘋狂射精啊！屌！阿湯有冇揸270B啊？而家仲77K 啊！而家77KT 270啊！掛咗啦？唔係改咗。唔知字鬼定唔知嗰一間啫，好似依家冇揸過海添啦。我每次去大老山咧，佢嗰班一定係嘅。你仲以為佢放假添？唔係，我見到係咪呢個？我唔係疏啊。黐線嘅又認錯人。唔係啊，我喺度認緊係咪尋日頭先搭嗰個？你頭先搭嗰部咩車牌嚟㗎 ？X 嚟㗎。九頭。九頭。係啊，九頭。金九啊！嚇？金俊賢，金九。啊屌！下一站明基書院。明坤書院。Next。明坤 College。下一站明基書院。哇！條的亂啊，但是接老婆用喎，喂，咩事啊？咩啊？唔係嗰度接老婆用。接老婆用。我其實呢條線多唔多人搭？誒多人寫。講一次。我黐咗線。射黐緊咗線。你咪太叻想注意線啊！但係。唉，你一人需要你食幾耐啊？1個鐘咯。1個鐘，咁我喺出邊等你1個鐘咯。我唔想食。點解啊？貴咯都話。有幾貴啊？我得翻50啫咩？我都唔記得，我忘記問我阿媽攞錢啊。微信咯。微信好似得翻60幾啫喎。佢嗰度收微信㗎，你問你阿媽攞咗就得咯。唔係，今朝我妹留咗100俾我，唔等再問。留咗100俾你。俾咗100我升咗職啊嘛。大家要買嘢俾君曹啊！聽日。Next stop， Minty College， 下一站明基書院，正等上車。你講真
我中意揸舊頭啊！但係舊睇有一樣嘢唔好就係好多都冇手枕，啊？好多都冇手枕咯，好似。唔係，你可以自己裝㗎。嚇！其實咧，司機位嗰度咧，有時咧會插咗一嚿手枕喺嗰度，係唔知邊個拆咗落嚟嘅。唔係嗱，我識一個，佢唔知點解咧，我每次搭佢車咧，即係無論邊架車都好，佢個頭枕都唔知去咗邊嘅。拆落嚟嘅，佢哋成日都係啊，但唔知抌兩啲人好邊咯。撚中意拆手枕嘅。但佢係富街朗豪坊。但點解有手枕唔用？我喺度知，阿諗都唔用手枕嘅。一邊咯。係啊，佢就係用一邊㗎咋，年糕又係咁喎。嚇，如果又係用一邊啫咩？佢有時長嘅咪放落嚟啊，唔係嗰啲黐撚線。點會諗嗰啲？我話你屌賢哥老母啊！喂，冇面我。我同你講賢哥，我冇報誹謗。唔可以，你鬧賢哥老母，我唔同賢哥講，我死㗎啦！唉，誹謗。Nothing left for the day for the world。我哋試唔試下感受呢個速度與激情啊？你想咩？紅 van 啊！左登去元朗幾多錢啊？ 22，係22就算啦。雖然我都想試下速度與激情。開成百幾㗎，89啊！有冇？ 190。我冇記錯，上次好似開到89嘅。190啊？哇！開到200。誒唔係喎，飛專利喎。我試一 A 係咩垃圾啫？CC7191。你係邊架嚟嘅？你係咩車嚟？沙龍巴斯過。唉，沙龍巴斯啊！唔係，後面仲有一個綠仔垃圾徵費。綠仔嚟㗎。太長啦！我哋呢部貨櫃人嗰部太短，條嘢太短。所以射出嚟嗰啲都太少。屌，好核突啊！仆街！通常彌敦道係會有好多人上。哇！屌，咁都扭唔到喎。停撚晒喺黃大道都係扭唔到㗎啦。再前少少先吧，好多乜乜嬲都係。喂，你 ONSI 揸6C幾耐啊？用幾耐啊？咩？ONSI 你揸6C你用幾耐？半粒鐘到。你快過好多。你揸好慢喎。你快過8分鐘。唔係，其實通常係20幾度嘅，我20幾完嘅啦。20幾分鐘。做咩？你係咪好似條走急剎？唔係，我踩到好快嘅包都，有啲起步好撚快嘅車嘛。例如咧？紅 lift 或者我部車又唔踩落起步好撚快。我今日我好閃唔閃？我攞部短彈。短彈？短彈我睇咗38分鐘。唔係啊，新教我試過，我想試下啫。要坐 E21A。坐21A 做咩？唉，搞到將 BB 巢晒，你想點啊？你個 BB 巢晒？貼紙啊！好出櫃啊，仆街仔！衝過嚟咯，屌你老母！
連87C 都仲未拍啊！哦。你知唔知連蕭達賢都話，唔知係咪蕭達賢咧？就話開 triple 話包埋冇衝出馬路影控，多得個魚蛋頭。阿六六話佢都影得差唔多啦，冇咪冇咯，佢咁樣講。講真，我都玩咗好多車嘅啫。都係水停下。咪係咯。所以聽日俾翻軍曹嗰啲，咪算啦，軍曹自己揀。咁佢自己揀嘅咩都。最好揀部 MMC 啊，轉頭啊好過。佢最中意揸轉頭蛋。點揸蛋？咁啊，蛋有冇好啊？有，喺我例廠我拎咗一部俾佢。但係蛋要。今日 SP5、SP6，然之後擺天窗咪得。今晚佢 SP6咩？應該入 KK 園。我問佢你聽日入唔入？你聽日收唔收車？佢話聽日唔會，係高一。後日開一。即係聽日係會多一咯。係咯。因為我琴日問佢㗎嘛。我哋香港有冇10號餐㗎？咩啊？有冇10號餐？咩10號餐？咁香港有冇？香港聽話咩11號餐？新增咗脆爆雞腿包，就唔知係咪真咯。先又話係韓國喎。喂，有特別牌。咩啊？係啊。我消防救學。即係淨係去到消防局度嘅啫。張公啊，大兜消防喎。係啊，兜消防咯。都話成包污糟邋遢嘅。咩啊？成包污糟邋遢嘅。係咁噶啦。九巴係唔算污糟，例廠啲車有少少污糟，九廠話污糟邋遢嘅，因為壞咗洗車機。嚇？壞洗車機？係啊。冇辦法。用幾耐？有冇換過啊？洗車機？哦係。又唔知幾時用到而家。N30嚟㗎，N32嚟嘅喎。32。點解行咗咁耐都冇見過一部 N28或者 N30嘅？28係咩？28係普通風筒、長棍、長車。咁呢部 N 幾多？呢部電手嚟㗎，N32啊。哇！呢都計晒嘢。但我係唔知點解咧 ，YA 嗰堆電手咧，我坐落好唔舒服嘅。N28做咩嚟㗎？似 N28喎。好似係28。好似。但我唔覺得呢度唔好卡。28嚟嘅咩？特標啊！真係28喎。係21度啊！妖，交俾你啦。我唔行，假到唔行，有得放棄咯。太兜喎！屌！屌老味，仲最兜嗰啲咩迎東嗰啲嘢。唔係啊，日東都要啊，乜東都要啊。乜東都要，我不如。條東都要啊，冬瓜。西瓜。冬瓜、絲瓜、南瓜。即係拍得嗰啲，我不如入去迎東坐沙西廚好過，兜晒成個島。唔係，我寧願搭 E32A 嘅。E32A，喂，話晒都我哋公司。正啊！話晒我哋公司啊。有屌後㗎。屌後。到頭位㗎。到頭
嗰隻好撚舒服啊！啲冷氣好凍㗎嘛。不如一直拍32A 啦。32A 咁唔拍32嘅嘞喎，我哋要落東涌喎咁。因為我其實係拍咗，我係拍咗32A 往東涌方向。哦。咁冇辦法，咁我幫唔到。我而家係爭一個出翻葵芳嘅方向咯，232A。咁冇辦法。定係我哋落東涌拍啊？你想拍咩？你咪拍咩咯？你咧？你睇你嘅咋，我跟你先。32A 咯。A 係嘛？得。32A 啲佬咧，通常都飛又有屌後或者升級彈錯。呢個係啊，我知啊。手枕咧。我知啊，識一個我 friend 識一個32A，不過夜間嚟嘅，好似4轉收工嘅。佢做咩？跟住一陣後面你後面有人坐咧，就拉翻上去嘅啦。哇！點解咁嘢？你屙咗屎未？黐撚線嚇？咩啊？你屙咗未？可能拍完之後咧，應該行翻去葵芳南 E32啊，或者出去第二，喂，翻到機場，翻到航天城 E23。23拍好耐。等先。通常都個零嘅。咦唔係喎，23拍過咯，23唔拍。E23啲垃圾路線真係唔拍。等先，32A 同埋32咪同一個總站嚟咩？係啊。葵芳南。都係葵芳南啫嘛。嗰個一人先話邊度上？係咩？梗唔係啊！去澳門啊！阿龍哥同我拍 A43、A43P 喎，我哋使唔使揾一揾佢先？反正都蛇1、蛇5、6嗰啲咯，蛇5、6咯，蛇5、6好似倒搭過蛇1咁樣。5、6兜唔兜落去東涌？5、6係兜法馬咯，但係要兜去東涌站先咯。但係我哋可以唔落車㗎，冇記錯。但係係啊，可以唔落車，但係等好耐啦要。10分鐘㗎咋？10分鐘。E32A 我 friend 識一個揸尾班車，好似揸4條零尾班，唔知邊度？4條零好似仲未尾班喎。唔係4條零，唔知佢好似喺碼頭開㗎嘛？邊個碼頭啊？碼頭咯。東涌碼頭定係東涌發展碼頭啊？發展碼頭咯，好似得一個碼頭啫嘛。唔係，東涌有另外一個碼頭。喺邊啊？廢咗。廢咗。即係之前係舊東涌道嗰陣咯。妖，咁你仲講？冇船啫嘛。個碼頭仲喺度㗎，使唔使去睇下？唔使啊，多謝。好撚古又，好撚古董。咁啊21其實好多人坐。但頭先唔係多人啫嘛。點解咧？哇！黐撚線。唔使。你老母成咗廢柴，成班廢柴，成巴啊！哦。好垃圾嚟嘅，成班機場快線又咁啱貴，啲手枕又唔好坐。哇！啲手枕啊！喂，大佬，成巴，我頭先我以為你話我好廢柴。屌啦！哇！成巴機場快啲手枕點啊？喂，咁細粒，你咁細條。細過你條嘢添啊！細過靠翻人條嘢添。喂，大佬咁細條腳叫救邊個啫？你頭先。唉，衝乜撚嘢紅燈啊！大佬啊，有啲啊，未黃燈都已經走啦。未黃燈已經鬆沙熟沙啦，有做緊鬆沙熟沙啦。
走吧，哎，不要说太多。知道了，太婆。好了，不要再說。是臭婆。是收婆啊！早唞啦，八婆。瞓咗柒頭。好啦，唔好再講啦。都係八婆。好啦，唔好再講。死八婆。阿鐘屋企喎。使唔使想揾佢？長沙灣嗰條粉腸。長沙灣嗰條。你條嘢仲細過長沙灣嗰條。長沙灣嗰條好大喎。喂，做咩合頭即係你見過啊？黐線！你自己幫我拍 A29啊！因為個拍過。往機場方向都拍埋啦咩？往機場方向我唔打算拍。嚇？我唔打算拍機場方向。點解？貴嘅。又俾我。唉，睇下有冇機會咯。21、20我都未拍啊。21咪呢部咯。A 啊！我 A20你自己去拍啦，我拍唔到。21我可以幫你嘅。20你拍咗？我20我拍唔到，聽點解啊？幾多點尾班啊？100尾班咯。幾多點頭班啊？而家轉晒啦。幾多點頭班？120分鐘一班，6點開頭啫。6點先開頭。6、8、10、12，唔係喎，係朝早6點開頭車啊。即係夜晚6點做尾車，夜晚6點尾車。哦，咁拍到幾多錢啊？N32，34個6咯，同 A21一樣。A21都要30幾咩？A21 34個6啊。唔似喎，我記得好似20幾嘅。10年前嘅價錢啦。係咯，10鳩咗。因為我港鐵車喺度。唔知咧，可能就係嗰啲港鐵之前嘅宿舍咧。係啊，呢度啊，佢住水管嘅，信唔信？唔信都要信啊！屌，因為佢就瞓街嘅。港鐵啲貨 van 就係揾法。終於揾到部 N30啦。都仲喺度。轉頭 F10。32。N32。多錢32嚟嘅都係。前北上岸車嘛 N20。N20。前面嗰部 N20。33 N20。啊，咁你背呢嚟做乜撚嘢？咁呢部咩？轉頭垃圾。好唔中意記轉頭個 number， 好垃圾嚟。咩 F 唔知乜鬼嘢？長轉 O 唔 OK 啊？中意揸長轉。哇！你仲記唔記得我嗰部轉頭？妖後嚟㗎。收。你不如睇下有條友咧。好，我一撻車咧，佢就爆炸。唔係啊！你揾你睇一條友啊！佢33 boy 用 YC752，你可以聽下嘅。我冇到頭啊！到頭。我想揸到頭位嗰啲多啲啊！我係揸紙皮凳嘅咯。到頭位好似都係咁樣嘈。到頭位唔係好嘈嘅啫。都啪！喺度，你真係所以你喺度啪，嗰啲咩意思啊你？揸得垃圾啊！唔係部車咧，不嬲都係咁嘅。你唔升翻起部車咧，係就係咁但我明明升咗部車，都係咁咧。咁我幫唔到你。連翻你屋企個音響咪得咯。然後我熄咗部電腦。咦？21多啊！21多乜東都要兜啊！即係基本上我不如坐停沙車，屌你啊！爆炸咯！咩嚟㗎？好似春嶺嚟嘅喎。春嶺嚟嘅 TB 啊！我第 TT6882 Fuck you! This is rubbish。喂，有先。唔係 SC5400垃圾啲。蛇先5400。係喎，我到時入去使唔使操電包？要啊。
唔係我增咗50做咗100嘅啫。邊個？我仲有100喺度。俾我啦。得。都係金主。收啦，多謝都唔俾你。喂，變態佬啊！扯有件衫，變態啊！變態飛啊！誒唔係喎，聽日眼鏡佬好似佢話食牛雜喎。不如叫眼鏡佬請我哋2個。而家話就請一個，就請我啦。同埋我跟住發不能滿分，因為眼鏡佬冇得食。黐線！乜係喎？其實咧，尋日咧係咪唔應該打發不能？係咯，我成煲嘢。成煲嘢，喂，仲要側晒我度。你搞到嘔啊！有冇？嘔啊冇嘔啊！大佬，佢咁細，咁佢咁細，佢咁樣細條。不過食多啲仲好嘅，其實。生高啲咯。回本啊！回本喎，你就話食3個棉花糖回本，幾多錢一個棉花糖啊？唔係喎，而家9個9一個。9個9包郵。仲份夠8蚊啊！哇！之前興咩？之前興話咩啊？邊個9個9包郵啊？呢個9個啊！即係等於莫世文。好彩呢部車唔得莫世文屋企啫。你聽到你死得嘅。屌你！呢部車真係垃圾。屌你老味！你坐得呢21日，我就要你坐到機場啦，開咩撚嘢冇得收啫，黐撚線。係啊，我呢咁有職業操守嘅人。你冇啊！你邊忽有職業操守啊？我哋亦都要有翻啲職業操守啊，所以我哋行車期間開咗就唔用佢。你一落車啦，咁大道門開咗俾你，你又唔攞？又多部 N20，又有部 N20喺前面，咁多 N20嘅。前面仲有2部。我哋呢個其實都叫係 N20嘅，我要。喂。底褲啊！我件衫嚟㗎，底褲你又有啦。出車愛是見了真愛，佢放棄手但是無害。我站口抽出個口，食佢啲屎。唔係抽出個袋，有了性愛，就冇春袋。冇出袋呢啲一個出。唔係應該叫雞蛋出車，邊個嚟㗎？叫雞啊！哦，叫雞蛋出車。是見了真愛，佢放棄抽單時。A20啊！唉，抽出個。但好似冇人搭嘅。跟住咧，同 A21撞總站又撞唔撞路嘅，撞總站咯。但反而 A20係比 A21快喎。快啲。但係要兜何文田咯。兜何文田我拍個屁啊拍！好快喎，得嗰幾個站啫喎，咩忠孝街啊、何文田廣場啊，翻到紅磡站咯。何文田廣場咁去城你拍唔拍啊？啊，一定拍啊！去城經同埋城巴機場快線咧，你第1程搭咗之後咧，入到機場你搭第2程出嚟咧，半價。有啲咁好嘅事。美孚。喂係喎。城巴機場快線先係 A 線唔包。啊 OK。喂，仲記唔記得咧？之前阿莊有個6號咧，佢話咩啊？如果城巴免費，佢就着女裝跳舞喎。梗係要着底褲。嚇咩啊？都你咩底褲啊？佢一定要嘅。佢話佢自己話着女裝㗎。
但係佢依家都好似冇着喎喎。咁所以係咪應該揾一日你着咧？你着啦？阿莊着。屌佢老母臭閪啊！打俾佢做乜嘢啊？等陣先，佢接啊！邊個？屌佢老母臭閪！所以你打俾我做咩啊？我幾時打過俾你？我話打緊錯啫嘛。今日唔應該咁晚出嚟嘅。咪係咯。我聽日9點出嚟嘅。嗱，5月1號咧，我就開始有350蚊可以增值啦。點解？我一個月得350蚊車費啫。嚇？俾人 cut budget 啊嘛！考試考2個禮拜打。嚇？瞓咗覺喎。唔係因為嗰日真係太眼瞓啦。我俾你老母 cut 咗 budget 啊！係啊。仲要兜青衣死老母。係咯。2個雞蛋你都考得出嘅。即係瞓覺啊，好眼瞓啊！我日。你驚答？你答幾分鐘？你答完先瞓屌。唔係答唔到啊！我就係咁樣咯。然之後一醒咗，份卷花晒。嚇！跟住咧？然之後咪話唔計咯，佢哋話唔計嘅，其實我答咗嘅。唔計話佢話唔計咯。你間學校唔計。所以你覺唔覺得你間學校而家好撲街？所以咪話住 BTC 咯。其實我樓下都有間 BTC 㗎。我下邊都有間 BTC 嚟。你呢度啊？唔係下邊㗎。屌，講幾時有6R 4、6R啊？你都想打？都係喎。啟業村去同學樓去嗰段係咪70路？70路嚟㗎。咁我上次應該冇搞得個耍師係咪違咗規嘅？違咗規啊！但係嗰個係全名嚟。督察牌咯。嗱，阿卡比應該都係督察嘅，因為姓周浩啊嘛，佢個牌係9巴俾佢㗎嘛。唔係喎，但係佢話冇牌係佢 friend 整嘅。哦？好似咁樣嘅咩？等先，但係9巴會整到咁靚咩？會，阿輝爺嗰個都係啊。即係你同9巴講你要咩樣？唔係督察或者見習經理、主任嗰啲係全名牌加員工編號。但係 holiday 嗰啲係普通嘅，但係高級啲咯。哦。唔係，但係我記得咧，我之前我睇過一個跟過即係搭過卡比3C，佢之前個牌唔係咁嘅。佢之前個牌係佢嘅全名，跟住下面就係153、753。係咯，就係咁咯。我知啊，嗰個就係通常都係經理。若以幫裝安全解開以保安全。但係點啊？等先，但係佢係喂，唔係喎，先係咪？唔係喎，唔係153、753嗰陣時。嗰陣時係咩？好似係8407二。嚇？好似係8407二。8407二？係啊，唔係呢個嗰陣時㗎。佢換咗㗎。23072啊！佢之前係。84。
之前全職我之前對住2307講粗口㗎，屌佢老母啊真係！哦，係848嗰個。係啊，我見一次撲一次啊，我真係要。唔係好撚仆街啊條嘢啊！哦，嗰時你直接寫信俾，即係你直接開佢咪得咯。佢再啲炒得㗎嘛，但唔炒。我睇緊錯。屌你老！等先，軍曹中唔中意揸 N32？佢有啊，佢操過㗎。中唔中意揸㗎？但係我見佢成日新年都係攞 F34出嚟玩。64K 啊嘛。誒唔係啊，仲有64，唔係63R。63R咯。然之後今年係737、63R、64K 咁樣咯。唔係我沿途彈出車。肥婆彈出車，叫計彈出車外。是見到真愛，60粒頭抽出個口，有了性愛，有口有了性愛，沒就冇春袋。你又冇出袋啊！我話中叫雞聲又唔係話你。哎呦呦！佢真係醜。下一站係昂船洲軍營。下一站係美孚。係喎，一陣算啦，應該搭唔到。咩啊？大塊風筒啊，但係E線就爬唔到啦。大塊風筒幾時做E線啊？頭先走咗嗰班 A31嚟㗎。所以我話冇咯。但係 E32A 嘅船啦，喺度兜到閪撚咁樣，但係 E32反而喺青衣兜到閪撚喎。一部兜荃灣，一部兜青衣，好撚合理。但係荃灣個好合理嘅，青衣個超合理嘅。佢兜咗2個大圈先走。喂，但係你覺唔覺得上4啊咁唔合理啊？你覺唔覺得上4仲唔合理啊？好合理嘅啫，個太4次過太城，想點啊？1019啊！120嚟㗎。所以你應該見到。我好中意揸257。所以你應該見到咧，我間房嗰度咧係有一張風車紙寫住 SK119。係啊，跟住一大堆問題退型咯。我叫化班人望上去，佢唔肯望。你琴日最尾化班人有冇玩到OMS？有玩啲電牌咧。電牌個風牛撳咯。加埋唔可以超過1個鐘。過1個鐘未？過咗1個鐘唔俾佢去㗎啦，下次。咁我算冇俾佢去，唔係以後真係冇俾佢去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哋參加我仲噴脆喎，喂老細。哦。直接行錯咯。有得兜。佢應該兜翻落去嘅。係啊，要落翻去㗎嘛。冇啊，冇㗎啦。冇㗎啦。直嗰個啦。唔通叫佢喺前面兜落去咩？傻撚㗎！唔知㗎，唔知佢會點做。首先，但係如果你行錯路，你會點啊？唔知，下一站青嶼幹線巴士轉乘站。哇！喂，等先，嗰陣時行嗱，由於我哋而家行錯路，所以我哋下個就係青嶼幹線轉乘站。咪揸把 A 線。
上樹頭啊！走長仔球灣，走啦，唔理路。冇啊！前面兜翻落去啊，一定要坑脆啊，因為我前面兜就得啦。喂，咁會唔會快啲其實？冇。如果佢直入青嶼幹咪快啲咯。21波再行嗰度。可能會做翻 A 線，但 A 線，但邊條線加 A 線係兜落呢度 ？A 線兜呢度。邊條啊？對各位乘客請注意，由於交通改道，動，每班車將走個別巴士站會超移或取消，唔知處敬請原諒。我驚佢突然間兜翻落青衣啊！黐線。唔知㗎，我想佢直上青嶼幹線咯，冇理㗎，下晝青嶼幹線咯。如果係我都。但佢應該要兜翻入青衣嘅。唔知㗎，可能佢唔撚理㗎。咪兜喎。要兜咩？好似要兜喎。唔係，佢行呢條路係要兜嘅。呢條線係嘛？陣間會唔會行下層就唔知啦。希望會啦，我都想試下。嗱，行翻青衣啦，行翻入飛，入翻青衣啦。翻青衣啦，唉。咦？咁佢邊度掉頭啊？坑脆喎。唔係喎，可靠左往下層喎，佢左先。唔係喎，呢度唔係落下層喎。呢條路唔係落下層。啊，咁邊條落下層？好似冇人做。冇做啦。你兜翻入青衣啫嘛，而家要。冇辦法。哇！出嚟呢度，跟住有啲人就話嚇，依家一人行呢度嘅咩？哦，標題有得寫啦。行錯路日常。日常嚟嘅。青嶼幹線巴士轉乘站，第一站青嶼幹線巴士轉乘站 ，next stop Lantau Link bus interchange， 下一站青嶼幹線會落雨。真㗎？我好中意落雨㗎。落大啲，落大啲，落大啲。唔係喎，不過我冇帶遮喎，好似。我有啊，好彩啫。冇有喎。後班人個充電寶喺邊？咩啊？喂，點解漏電喎？好似。搞錯啊！你入咗去3%啊！唔係啊，漏電嗰時冇用過我。之前小生就係咁樣搞我樽可樂㗎啦，係咁樣。多謝啊！我不如個充電寶送俾我啦，我要用。我哋兩個私了咯。喂！咩啊？我要講嘢出嚟。咩？屌啊！我屌！我想知佢邊度騰翻出嚟，你要兜翻入長安騰出嚟咯。唔緊要啦，兜下都好。唔係喎，今日報唔足啊，今日唔使。我就 A26 前乜迪士尼樂園嘅乘客請在此站轉乘 R8號線。冇船啊！你喺清華苑啊嗱？冇啊，佢應該係前面佢直接 skip 咗坑翠樓㗎啦，應該係扭入去扭翻出嚟，但係佢部12.8米唔夠扭㗎。哦，咁坑翠樓嘅乘客麻煩得大班車啦。唔係，佢要落翻長康兜翻嗰個迴旋處上翻嚟咯。不過唔緊要嘅，兜下都好嘅。喂，冇學我啊！幾撚笑？喂，打我啊！自己話叫佢打我，飛嚟我心口。佢用腳飛嚟喎，唔係佢用腳性騷擾我。黐撚線！你應該去前面開窗同我先，不過我行錯路啊。單閘啊？係啊。冇單閘啦，最開啲雙閘啦。好雨啊！
到點解你頭先我哋咁樣嘅？因為亨翠樓喺呢度啊。呢度啊嘛。係啊。亨翠樓嘅乘客，我哋講亨翠樓嘅乘客，唔好意思，我要等下班人唔該。但係佢識點兜嘅。可能行得錯多啦。嚇！佢唔會一直都係兜呢條路。好，完。F20 F10應該 F10嚟嘅 F10。係喎，好似軍曹好似中意揸蛋多啲喎，揸唔係，蛋啊！佢唔係中意揸蛋，係中意揸 F10。F10咩嚟㗎？蛋都係蛋。個 number 啊！我諗把看。你望下軍曹個 page 係寫住 KELRO F04 F05 F06 F06。04係咩嚟㗎？好想知。05咧？05係 B 啊 B 唔係 B 係 F08。09係 D 啊嘛。咁零入去我寫06啊。咩？2九三特別班次，珠江上水撐。嗱，我都話㗎啦，佢一定喺呢度兜翻個圈㗎。冇得，如果唔係嘅話，佢喺邊度兜啊？我頭先諗到話兜個長路，黐兩線。你兜唔長我做乜撚嘢？好想知。我本身諗住叫佢直接行青嶼幹。得喎，俾你會點啊？直接行青嶼幹。就算一間公司嘅。其實應該係問下有冇人會喺青衣落，我嘅話就直接去青嶼幹嘅。有人上呢大型咯。你諗得佢咯？嗰度有一搭E42嘅。咪咯，有一搭 E42用我哋公司啦，點用隔離公司啊？你唔好講貪隔離公司平啊！我哋公司仲平，同你講。我哋公司邊忽平11個幾呢個14。HK1要加價。嚇，加幾多？41個幾，冇記錯。咁我以後唔搭啦，算啦，拜拜。點解？屌我攞41個幾，你同我。嗰個承包喎。41。我哋好似41個8啫喎，承包47個6喎。喂，大佬，但係41個8，你就喺個黃大仙度兜一個圈翻嚟。開篷喎。哇，開篷又點？有。好似話之後延長路線啊嘛。延長邊啊？兜埋你屋企樓下。嚇！去埋觀塘。嚇！得唔得汀九橋啊？兜。屌，走汀九橋。兜個撚嘢汀九橋啊！開條 H2啦。開 H3啫。即係嗰啲飛6飄可以翻屋企㗎啦。啊，真係有仆街搭。哎呀！而家你話邊個？亨翠喺嗰度，佢呢個站寫住長亨村亨翠樓。法運。好似依家呢個站咧係青嶼幹線巴士轉乘站。佢應該撳翻個報站做青華園嘅，哇勁！啊！我哋兜咗2次呢度啦，已經落去1次，上1次。哦，去1次上1次，咁都計嘅。因為頭先係佢路嘛。哇，咁樣好睇啊！呢個真係。我諗緊揾入都係拍2793線特別。
上水站才從村二啊。咁呢有冇班次啊？路 ETA 冇班次。我點解又係呢個廣告嘅？點解又係呢個男人攞住樽酒嘅？唔係攞住杯酒，然後有兩間酒喺佢面前。你需要個女人啊？最好係大嗰啲啊！哇！你真係啊，仲有面壁思過你。你試過你算老幾啊？青嶼幹線巴士轉乘站。喂，你係老幾啊 ？Lamtel Link Bus Interchange。下一站青嶼幹線巴士轉乘站。插隊啊！插隊啊！插隊！插隊！插隊！係啊，咪都係插咯！哎呀，屌佢老味啊！屎小巴。咩車牌啊？哦 KT 999喎。唔係 A23 A。所以我尋日對講咗乜嘢啊？我尋晚喺 A 時嗰度講咗乜嘢啊？瘋狂喺度。瘋狂食燈，你係瘋狂食燈，你係瘋狂食整。你咪食一陣間試一次。唔係啊，可能咧聽得太多射精。哇！佢到啦！邊個？我個影。转乘丽滨实验 A21、A22、A29和路，前往迪士尼乐园的乘客，請在此站轉乘第28路。有咩係可以最快入到葵芳？做咩？定係我落咗葵芳先，然之後你去拍232A啊？然之後，咁我食完你咪拍完咯。得但232，你可以嘅。你要去發馬喎，但係唔係發棍啊，發馬。知啦。蛇一定蛇六四？蛇六四黐兩線。嗰時你喺邊度食嘅？葵芳邊度？新都會廣場。新都會。一人燒肉係上次 VCT 食嗰個啊嘛。係啊。你自己做緊咩啊？啊！擠嘴咩嚟？屌啦！唔係你。陣間叫人過嚟呢間廠好先。天意廠。都美孚廠啊！呢間。我泉州廠。因為冇晒啲氣。做。兩線嗰個48蚊係幾耐㗎？嗰個48蚊幾耐㗎？唔係食幾耐㗎。唔係啊，佢俾一個 chef，佢俾一個餐嚟嘅。唔係嗰個餐48蚊，嗰個優惠係幾耐？咩優惠？嗰個係優惠嚟㗎。嗰個唔係優惠嚟㗎。嚇？唔係優惠。嗰個一直都有㗎。但我覺得 VCT 好啲咯，因為隔離有間茶一啊。唔係啊，你上次喺 VCT 嗰間對楊飛機哥做過啲咩啊？屌咧！應該唔落。喂！屌！係咁嘅話，我落去幫佢扭軚啦。咩啊？我落去幫佢扭軚。條肥閪到咗啦！話你爆炸頭嗰個啊！嚇？佢都食咩？佢都食啊！落去打實佢啦！你一陣佢陪唔陪你哋啊？佢應該跟我車啊！即係佢應該跟住我哋啊！打實佢！一陣打實佢。今日個天幾好？準備落雨啦！係啊！喂，落雨仲出太陽？根本冇出過太陽，冇出過太陽。全部都係俾啲雲遮。你今日咁光嘅，落雨咪應該係嗰啲都要嗰啲要開大燈嗰啲天嘅咩？就唔係啦。
係72A 啊32A 嘅，定係你想我陪你啊？唔使啦，你等先，但係你坐咩落去啊？嚇？你坐咩落去啊？鐵咯，仲有錢？蛇一轉鐵，哦，有錢啊！機鐵啊？我以為你搭機鐵啦，直接落到青衣。咩飲料嚟㗎？料係啊，同埋咧嗰啲咩 Sky City 啊嘛。咩嚟㗎？Super Sky 啊航天城係咩？Super Sky 啊！我 Super Sky 嗰啲七仔好似係好撚貴喎。要行到去博覽先有。唔係嘅，你上去，然後你咪慢慢行咯。我跟指示行。我都係過裡面坐 S1 或者陪你 S56。蛇。因為456唔使兜啊，直達啊，學差一咁樣。聽日我又要拍差一先。聽日有差一咩？啊，係啊。我睇聽日。咁跟唔跟錯？跟喎。跟。差一先跟。你係跟。好難啲嘅。中意打你唔打你。打肥閪好過啦。你咪肥閪。嗰條肥閪啊！你嗰度肥啊？我哋兩個一陣。咦，咪住先，今日係咪星期六啊？今日禮拜六咯。算啦，咁屌呢度星期日啦。阿媽叫我出去買嘢啊嘛。阿媽叫你出去買嘢。21A。你先，嗰度係咪限1個鐘食？對。我食完你都未到啦。係啊。使唔使食啲嘢先啊？陣間。唔使。脆爆雞腿包。聽日先啦。係咯。因為唔係食牛雜咩？硬幾多錢？幾多錢啊？牛雜100幾。100幾好快，其實就算3個鐘冇100幾蚊。3個鐘。琴日都係2個半嘅。但係邊度有牛雜？旺角。嚇？旺角啊？葵芳都有。哦。但係晏幾都話全部啲絲條，或者係你屋企樓下好似都有間。嗰度係有間咩？淘大啊？一卜。都不用淘大啊？喂，63861啊！唔知。呢度仲兩個喎，呢度有。幾十日。咁呢兩部青年又點啊？退役㗎啦。呢扎咧？呢扎退㗎啦。好啦，下世再。轉頭唔係退啊！轉頭唔係退。拆咗道門咗。轉頭風筒唔係退㗎。有啲，喂，嗰啲鐵閘拆咗道門㗎咯，已經。過去前面截住部車。嚇！请在此站台第10月 A21 A22 A29 前往迪士尼乐园。请在此站台第佢232一陣唔會要搭呢啲係嘛？應該唔會可能喎。32A 係繞後㗎。32A 全繞後啊？繞後多㗎。繞後多，有冇貼價啊？今日好似冇喎。連埋個抽閪部加晒燒嚟。翻緊低啊！屌你想咩？12年㗎，你喺邊買翻？肥閪。成萬係。所以呢都轉頭風筒幾時出牌？有牌。佢唔出牌嘅咩嗰啲？下一站東涌消防局富金村漁東苑 ，next stop 東涌 Fire Station。魚塘鋪，下一站東涌消防局漁東苑。咩啊？繞後啊？好冇？咩嚟㗎喎？水晶巴嚟㗎。屌！我以為九巴 man 啊！係水晶嚟㗎呢度。GE8888。屌你頭先講咩啊？我以為係 YB9150啊！今日
係有亞博定聽日先有亞博咧？聽日啊，聽日有差啊嘛。唔知啊，唔記得啦。係咯，好似今晚。係咩？上7點喎。啊，好似有今晚喎，上7點。我今晚又要入嚟，真慘。逼佢啦。但係我覺得大快活式風中冇咗嗰個雞聲，係。嗰啲叫咩角骨聲？同埋個軚盤又醜樣咗咁多。的確。唔係我得，但係好似以後出嗰啲好似全部都係嗰種軚盤。屌佢老味啊！喂MC4954同埋一部鐵甲 Mark One。溫嚟。係啊，拆咗道門啦 ，Mark One 嗰部。係啊，溫嚟嘅溫。魚班咧就有堆車擺喺度嘅，我記得有部 RB6908燒車嘛，擺喺度。哦。欣澳廠啊嘛。欣廠喺前面喎。欣廠前面嗰個咩嚟㗎？欣澳停泊區啊？巴士停泊區啦咩？我想搭中電嗰部鐵甲。你搭得到先講啦。你第時有中電咗，應該搭到。你嗰部鐵甲咧睇落好似唔手速嘅。邊個？邊個？嗰部中巴鐵甲。人哋話嗰部 RB6908點解燒車啊？因為冇交會費啊。冇交鳳車會費。等先，嗰個叫咩啊？佢入咗 B4、B6喎，鳳車。鳳車叫咩名話？張美鳳。張美鳳。張武鳳。張醜鳳。冇交會費。E23真係拍好耐。乜嘢？我反而想搭 A23嗰啲，但係 A23要喺石硤尾上去嗰邊，好撚戇鳩嘅，同22差唔多嘅咋，唔係，佢係20同埋22嘅合拼咯。A20 同 E22嘅合拼，走線係。即係 A20加 E22嘅走線法結合埋一齊啊，變成咗一條 A23。咁我不如兩條線拍埋一齊。好啊，都係咁煮。跟住咧剪咗佢，跟住慢慢剪咗條片佢，跟住又變成咗 A23。唔係，佢有個位你拍唔到㗎，一定要喺 2F 嗰度攞嘅。慈雲山。個個人講喺對面啊？好似係。嚇？身經要衞生，請勿因煙飲食。啊係喎，係之前九班係咪有廣告叫咩啊？咩為請保持車廂。唔係啊。唔係，請佩戴為己護人。出太陽。佩戴口罩。唔係，請勿土車廂。冇啊！冇咩？嗰個咩西柚喎？會。我係屌喎！好撚臭，有鐵甲喺度。哦，全部好，全部屌落手。好啦！我哋就嚟到魚巴車廠，冇交會費嗰個。點解會燒車啊？因為冇交會費。乜嘢理由？黐到整翻嚿鐵咁樣。咁即係退役啦。睇先，嗰個旅遊巴嚟。咁退役啦，垃圾嘢。我哋到愉景灣收費站。我睇下部燒車喺咪度先。喺度喎，攞塊布冚住喎。等先，攞塊布冚8個。哦。
準備推入太平間㗎。啊？應該準備推入太平間㗎，搶 C 位啊仲要，太平間你搶 C 位。太平間裏搶 C 位。太平間你搶 C 位。搶 C 位。喂，因為我樣樣不睡，我不睡，太平間你搶 C 位。拍唔拍 A25啊？好貴喎。係喎，21嗰啲我都未拍。你拍啦，拍唔拍？今日不如拍E43啊，唔係今日冇。E38啊，E33往屯門方向未拍。33P 咧？未。33P 你自己拍我唔拍，我拍過，屌個老母真係。仲有好撚耐咩？係。陸運喎，但係我哋公司個半鐘啊！有要求啊，好啦。係要求我搭咯。唔係我搭，我上次就係搭要求，係咪？狗仔要求，我哋公司要求。狗仔要求。九巴要求。好似冇喎。係喎，好似有一部長筒。咁多個窿嘅 design 咩啊？喂，好似有一部長筒過咗嚟龍運嘅。係，我俾咗部電視手機佢。係咪好似嗰啲吊後咁啊？吊後咁啊？我要換翻啲吊後翻嚟。戴耳機聽歌先，係唔好喎，一連咗佢就會 cut 機咯。好啫，好在你啦，好嘈。咩？好嘈。你冇知叫就唔嘈。喂，東涌線嘅車咁撚舊嘅咩？ 零幾年嘅嘢，你話夠唔夠？幾時換 Q 清啫 ？Q 星好似唔喺度喎。 Q 清有睇東涌線，我幾月出太陽今日，又話落雨，黃埔唔話落雨喎。喂，水你先係嘛？水你媽邊個臭閪？喂，你冇，喂你唔通你唔會話睇小蠔灣車廠有幾部 Q 星喺度啊？係啊，喺度拍幾拍，然後運過去觀塘線嗰堆咯。運翻過去。今日W461有咩做？做咩？唔知。陣間睇下W461做咩就算。因為461其實係有 WiFi，九巴 WiFi。你自己好長喎。長到你呢度喎。咩啊？長到你呢度，長到你呢度喎。幫手同佢飛下啊！黐撚線。咦？你冇話真係幾長？哇！我聽你廢噏聽得多，我真係覺得想嘔。唉，俾你搞到想嘔添啦！但係我覺得咧，即係脆爆雞腿包嗰個煙燻醬好好食。咁你不如酒包酒嗰啲唔知乜嘢，你齋叫煙燻醬好唔好？屌啦！雞髀我要㗎。咁你一唔係酒包酒菜，自己煙燻醬同雞髀啦。屌啦！冇酒包啊，個包都好撚貴，賺撚死佢啊！仆街仔。佢讚，你俾佢讚下咯。你俾佢讚下咯，你咁有錢。你咪機嘅咯。咩啊？個機。邊度做
夠唔夠電用？你咪用化不能傾嗰嚟沖咯。你唔好再講啦，而家睇放心啦，佢哋會睇咁長。你中意揀啲長嘅睇，呢條嘢仲長咯。係咯，你條嘢仲長啦，唔好再唱，好難聽。一日擺喺你嗰度充電，一日擺喺我嗰度充電，一日擺喺你嗰度充電，一日擺喺我嗰度充電。每日換一個。跟住翻學嘅時候就星期一個禮拜俾一次咯，即係一個禮拜交你換一次。OK。但係記得帶出嚟用就得㗎啦。哎呀，呢個唔知邊個充電寶。尋日仲問你有冇見我尿袋冇啊？我同佢講我留咗架餐廳度。嗱，你同佢講咗啊？係啊。佢話聽日去問下我。喂，9062啊 ，PP 9062啊，喂 ，PP 9062啊。邊個度？咩講？UC 9062啊。PP 啊。哦。PP。屁股906。最特別嘅係咧，呢部係唔會經呢個 set 蛇牌喎，應該係。係啊 ，set R。我覺得呢部應該過嚟做38嘅，主要做38。唔係。佢有做過3M 咩？37M 佢都做過啦，39M 佢有做過。哇，係喎 ，B2P 都有喎，但係 B2P 好似唔係鳳姐嘅管轄權啊。哎呀，嗰個張美鳳。張冇鳳啊！個張醜鳳啊！236 YF4718。下一站新提灣畔東涌南車站。啊！冇。这边车次4方正南，下一站。东一湾畔东涌南车站。喂，你都你係食吉列豬扒專門嘅冇嘅。係咪車站嚟啫？你食啊？你啊？反而好撚想食吉列豬扒專門。我而家喺東涌啊。你又梗係食，你食又梗係食燒肉㗎。點解？我食又梗係食屎啊！玩鹽啊！嚇，擠啲鹽落人哋 K 歌嗰度。有登記碼。係你知㗎嘛？你知㗎嘛？知又得啊？睇住你知嘅。葵芳嗰間好似唔係可鹽嘅，食嘢啫。但係 B City 嗰間係可鹽嚟。葵芳話咩鹽啊？食用鹽佢啊？係食用鹽，普通鹽咯。屌！但我覺得佢就海水味。你入先啦。台灣本身喺前面嘅，佢搬咗嚟呢度，死嘅。燒味啊嘛！你啊！燒冇係叫燒冇。屌！撥佢啊！撥實你。下一站赤鱲角南路 ，next stop 赤鱲角 South Road， 下一站吃辣椒啦。吃烈椒啊！吃辣椒。辣你媽柒！拉腸，臘腸嘛，拉腸。唔同發音啊，得未？歌。吃辣椒。呢個字讀烈嘅。叫咩嚟㗎？蛇二。哇！呢條路線真係垃圾嘅。誒，8512喎。喂，上次我影相嗰陣個司機咁樣咯。哇，係咁樣嘅。有啲係咁咯。我搭唔搭22啊？我想搭22A 多啲喎。哇，22督察嚟嘅喎。有啲。督察揸車好撚快。督察經驗豐富，我覺得。你講阿軍曹其實揸車我覺得32P 佢有時咧，即係驚咗太快。32P。圓圓嗰個。完全合院啊嘛，嗰條咁嘅死人斜路。死人斜路。喂，一條大斜路上去，喂，即係我以後唔做咯。將澳環美墳場咧。都唔做。
揮手，揮咩手啊？扭完呢邊扭呢邊，扭完呢邊又扭好大翻呢邊。斜路㗎，好長斜路㗎。係啊，上都同我上幾分鐘啊！係個，我梗係做和合石㗎啦。係咯，和合石好做啲，有公路啊，快啲。有公路啊，大佬。但係賢哥嗰啲係和合石路線係要有巴士㗎嘛？做咩？咩啊？但係賢哥做和合石路線係有巴士。佢通常都唔班次減7咯，ETA 減7分鐘。佢揸車揸好快㗎嘛，你知。我知，揸好快啊！呢個揸車都 OK。OK，呢個 OK。唔及上我。但係我知啊，紅沙龍嗰陣幾粒快。但係我係真係未試過賢哥做公路咯。做乜嘢事？未試過賢哥飛公路啊！咁搞錯啊！喂，大佬，我又唔知你做咩線，揸咩車，開幾點？我通常都係做 M8嘅，我好撚中意做 M8嘅鬼。但係你又知邊？我想食燒喂，茄。你又知，但係你又知櫻桃市邊個節位要做邊條路線？我自己 M5 F80嗰啲自己編㗎咋。哦。其實你見我 IG 係有出 post 寫住咧，我做邊個自己時間表㗎。有嘅。有。即係我可以自己編一個。但係我又係成日做死仔嗰種中意。我呢啲做得多四仔，反而覺得好好做。係好做嘅，你唔好唔記得你嗰一次我上你屋企，你揸壞咗部，喺嗰度蹬。係嗰部車有問題咋，我突然間剎車嗰陣，佢就我熄引停喎，黐鳩線。但係普通嗰啲會咁噶嘛？夠啦。咩戇鳩啊？夠啦。戇鳩？夠啲。哦。Table car terminal。哇！講真，你屋企嗰部冷氣真係好舒服。準備換喎，但係。點解嘅？漏水啊！漏水整咪得咯。整唔好啊，就係。你冇請師傅過嚟整咩？貴啊！幾錢啊？唔知啊。我哋都係請人過嚟整嘅喎。我哋唔會整啊！我哋直接我已經問緊我小學同學老母啦。部冷氣不如俾我。俾到先講啦。我好中意嗰部冷氣。呢部冷氣咧好鬼舒服嘅。有種咩感覺啊？有種溫暖嘅感覺。我要你嗰張被啦，你嗰張床啦，你張台啦，你部冷氣啦。搬過嚟住好冇？你間房就唔需要啦。我間房亂咗啲咯。啲阿信就唔需要啦。阿信，我知你唔需要。因為我驚真係爛咗。可以啊，我可以搬過嚟住㗎。唔使多謝。你嗰間房真係跟住咧。你個雪櫃啲嘢任食任飲。你嗰啲你話你唔需要阿信，咁你直播時候有播啲咩5月天？唔係唔需要，我係唔想要嗰張紙，因為我驚整爛咗俾人屌臭。琴日課不能整爛咗你先屌完。屌老臭係啊！整爛佢，整爛。喂，好彩佢唔係整爛嗰一團人啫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哇！我打撚柒佢添啊！佢淨係整爛咗阿信啫。佢整爛咗阿信，已經想打柒佢。打你啱㗎啦。唔係喎，不如揾條肥閪出下氣咯。好啊。咁我哋兩個一陣就打個肥閪。手打完打。手打條位。喂，係喎，一陣香唔香個片啊？
乜撚嘢啊？我要含記啊嘛。痕記，係咯，你含唔含？唔係，等先，佢含唔含？你含啦你。佢含唔含啊？黐撚線。哦，即係佢唔含。你含。哦，佢行唔行啊？搞下佢機都好。搞機？係啊。變態。E23A 其實算係 E 線中嘅最耐，因為2粒鐘。你個充電寶唔好撞到我部機啊！打爛你。打爛佢就發不能就真係重新再買嗰個冇啦。唔好俾翻佢得。一定唔會俾翻佢啦。我哋都唔夠充電寶用。係咯。但係咧，我就等先，頭先97，依家咧，我幫你97。但係我尋晚冇用過喎，做咩佢漏電咧？而家唔係，可能我擺咗落雪櫃嘅。我尋日擺咗10分鐘雪櫃。喂，嗰個雪櫃會唔會？等先，即係我個雪櫃裏邊係有電喎，依家。陣間你阿媽打我雪。屌！咦？唔係喎，點解唔運用下我？點解唔運用下我一直以嚟坐巴咧？咩啊？點解唔運用下我坐咗咁多次巴咧？電巴？魚巴。屌啦！隔離再隔離再隔離公司。魚巴？你派咗 E32A 先算。係咯，咪運用魚巴去拍 E32A 咯。東涌轉37H。你唔好話 B4先。得喎，B4喺邊啊？B4跳 A35，再跳37H，咁樣只需要50蚊就可以去到。你不如去揾師兄，你不如去揾師兄做呢樣嘢啦。屌你老母啊！哇！你一直以嚟屈我就係呢種感覺咯。係咪仲需要試下？係啊，需要。嚟試。係唔使多人知。我想出個旅行。做咩你想搭飛機就係話？搭飛機啊？搭飛機咪真係。屌！搭飛機啊！我知搭飛機啊！我之前先搭完。打完啊嘛！我棘咗啦個補站。我仲喺巨勢城咩？黐撚線！咦唔係喎，我哋都未到啫。Cable Car Capital。我 A31。A31呢啲咯。呢啲地。下一站2號檢查站 Next。但係檢查啲咩？但檢查嚟。檢查你個度啊，因為。身體檢查咯。喂係喎。而家拍 E22A 都好喎，定拍翻E11嗰啲先咧？自己拍21啦。你咧？我 E22A。我 E22A 咯。咁我22好喎。咁我22咧？唔係我22唔好喎。22唔好喎。22兜麗港城喎。22兜麗港城。係。金巴嚇金巴。香港大樓咪喺前面咯，我嚟咗好多次啦。係咯。嗱，我哋嘅總站喺嗰邊㗎，我哋住兜一個大圈。呢度咯。究竟係今日係亞博定係聽日先係亞博？一陣睇咪知咯。不用為此而煩惱。
我搭叉40，轉41翻去。好似 K 車長揸過叉40。K 車長係有叉40仔。喂，佢唔拉手掣嘅，停喎 ，stop 一定要拉手掣。啊？卡帕雲。哦，sorry，航天城嘅。你以為1號客運大樓續站？佢認錯咗 GTC。咩？佢認錯咗 GTC 啊！屌！嚇？做咩啊？好似嗰個係921。佢今日翻咗 S 入喎。咁我想問下9221唔係乜水9221921嚇？922唔係921，9225啊屌！唔係啊，有個叫92115，又有個叫92215。兩個？係啊，都係6嘅，都係41嘅，兩個一齊走嘅，一齊入嚟一齊走嘅出生好兄弟。等陣先，有得員工編號一樣嘅？有嘅，92115、92215。哦，相近就有。係啊。一樣有冇啊？冇。唔通你兩個23158啊？有兩個30180嚟。喂，你又知真係好我想，笑你又知我想問咩嘅？好搞笑啊你！下一站1號客運大樓北。卡比。邊個？卡比公仔。我幫你同嘉比講，喂，我哋講唔講到呢部80518啊？蛇56快啲喎。56快啲。又話用完嗎？出到去咗我仲用嗎？屌！有冇廢噏？好廢啊！呢啲話題真係。咩啊？你好廢。你啊！你。我都記得 S56咧，好似乜都唔兜，下一站直達東涌站。係咩？黑白，哎呀，有顏色啦。咩啊？冇嘢啊，我拍翻嚟黑白咗啫。係呢個。發條不能黑白咗係咩意思？嗱，E41你拍過啦？未啊？之前嗰個唔用得啊，啲爛嘅。唉，爛片嚟嘅，你好似嗰陣時你拍嘅爛片啊，不過算啦。重新拍過㗎啦。呢個入到嚟新嘅嘢喎。有好人有飛，點解唔拍啊？佢除咗頭先行錯路啫。仲有陣時行錯路線，哇！呢句都係爆出嚟。喂，E41都要兜機場酒店㗎。可能冇人。冇㗎，一定要兜㗎。我前幾日 E22A 咁樣，唔兜啊！唔係，可能部車吉晒啦。香港嚟嘅私人財物。佢先但吉晒，可唔可以唔兜啊？吉晒。係喎，E41係要兜入嚟喎。望住啊，望到兩個牌 E41要兜入嚟㗎。係啊。唉，唔知啊，但係唔會啊，喺呢個站上車啊。會唔會趕唔到部 S56啊？成6個坑入邊。啊！好彩成6都有攞入嚟啫。妖，唔知啫自己。
係咩定書包找人？喂，Baga，巴格魯，巴格啊！Baga，哇！條友打俾我啦，鬧孖高我哋樣。哦，210。210係2110。請喺到站前，下一站任何醫生。記得，好似係。跟住佢一定會問你去邊嘅，咩啊？係跟住佢一定會問你去邊嘅。咩啊？喂，自給自足啊，係嘛？咩自給自足啊？自給自足啊！咩自給自足啊？你搞到我衝，你冇自給自足啊！喂，大佬，自己食自己掂咩唔通？哎呀，210你唔好打電話先啦，我怕你含機啊，含緊嘢啊！含緊。在意啊！好似係今日喎，睇個樣。但係今日咩日子啊？點解要？好想知今日咩日子，點解會有嘢？會有你條撚喺度嘅？有發不能斷。終點站落車時請緊記強就係你嘅隨身物品。多謝選擇城巴，拜拜。哇！232，望下升級喎，你使唔使答啊？喂，232啊！哇！邊度？望隔離，喂開。